Hello，又係我。今日咧亦都邀請咗尖沙咀排隊檔埋舒卡娃愛好者小白，明啦？明啦。呢啲係咩啊？呢啲係坐鎮。坐鎮。佢哋保佑你今日開到最貴最正嗰張卡。亦都係代表咗你排咗幾耐隊啊？跑8個鐘啫，但係8個鐘啫，搞咗我26個鐘。係啦，咁我今日咧亦都係開卡嘅。今日要開舒卡娃 WS 嘅第2代，咁梗係要揾翻舒卡娃愛好者。但係咧喺開卡之前咧，我要問你一個問題先係可以同我開卡嘅。係。梗係啦。個問題係咩咧？下一期六合彩開啲咩？答多個觀眾仔下留言我都信。我都想知，唔該揾人答我啊！舒卡娃嘅 WS 終於出到第2代啦。咁其實第1代咧嗰陣時我已經係錯過咗，咁唔緊要嘅，錯過咗第1代，咁我哋咪開第2代咯。啱啊，正確態度。而且金蛋咧佢個大獎都係生日派對嘅舒卡娃。生日系列。冇錯，咁啊睇一睇我陣間有冇機會中開箱儀式，同埋佢一箱咧20盒喎。30嚟㗎咯呢度。一箱有30盒啊！鬆地。陣間會因為時間關係咧，我哋會開晒先繼續開卡，搞掂好晒啦！哇，30盒 WS 咧，我其實都係通常咧散盒開就比較多嘅。今次為咗舒卡娃咧，就開一箱睇下佢咩料，睇下我哋有冇機會中大。開始庇護工場模式開啟。我哋而家終於完成我嘅庇護工場，開完一箱咯，一箱就大約有7棟左右啦。睇一睇我哋有冇咁嘅運氣中到呢個 SSB 啊？其實唔係啊，一箱冇7棟咁多嘅，得6棟嘅。我真係忍唔住啊！我先望一望嗱，我拎一沓望一望先，第一張。其實我都發覺咧有好多古本屋嘅喎。我想講有好多個卡包，第1張都係古本。真係我都見到好多張，咁呢啲就係白卡嚟嘅，都勁得意喎！盔甲先生好得意，小白。誒呢張係閃嚟㗎，呢個係2R 啊。咁啊呢啲就係兩面閃嘅，呢一張咧都係一張勁得意嘅好得意啊呢張！師傅食士多啤梨，勁可愛啊！係喎，呢一張真係就算咧，大家唔買嘅卡 game 咧，中意舒卡娃嘅人咧都一定好想收藏。哇！跟住有一個深深版嘅飛鼠，呢個係閃卡嚟嘅，小白。閃的啦。係閃嘅，佢呢個就係閃得好唔明顯啊！呢個係普通閃咯，令面咯。哦，係喎，喺個鏡頭度會見到反光。係啦，得啦，哇嚟啦！哦，師傅啊！師傅啊，2R 啊，哇呢張都好得意嘅，佢個配色綠色底，會有環卡，不過呢張都係白卡嚟，都係古本，好得意，好得意。我要呢張，好謝。打劫喎！今日唔係邀請我上嚟打劫你卡嘅咩？係，冇錯。幫你清感啲嘛？哎，重複咗喎！重複咗。哇！呢張都搞笑啊！呢張。普通閃。即係普通閃啦。哇！考到呢個酒牌啊，因為大家都知道。努力緊考酒牌。係，佢好犀利，終於考到，勁得意呢張。 OK。有一排啊，動畫係咁出現嘅星星。喂，啲師傅俾人打劫晒啊！喂，唔係啊，好可愛啊！呢啲真係。俾埋你，栗子。多謝。哇！呢個超得意喎，呢個發生啲咩事啊？哇！我見到下一張好靚。哇！下一張超靚，下一張咧就係一開頭講過咧，有啲卡係雙面嘅。啊，雙面卡！哇，好靚！呢一張係雙面嘅乸孩子。哇！慢慢嚟，正面。強仔啊係。哦，強仔嚟㗎喎。 OK。嚇？我仲以為乸孩子，點解正面一變咗強仔嘅？因為唔係啊，你見唔見到啊？強仔喺後邊。係啦。所以乸孩子嘅背面就係強仔。強仔 ，OK。大強真啊！大家 get 到未？最後會唔會呢邊 get 到？係多過我嗰邊。哇！呢張係環㗎。哇，好靚喎！呢張係閃卡嚟嘅，呢張都係。係咯，佢係閃卡嚟嘅。呢個係 R 字。我覺得佢嘅閃卡咧係有質感啲嘅，即係佢係嗰種磨砂閃咯，係低調閃咯。係，好靚啊呢張。係好靚啊，真係。呢個啦啦隊嘅下豬話咧，誒重複咗啦，可以 M 走。哇！呢個都好得意啊！哇！哇！係喊喊嘅風獅，風獅最近應該人氣大增啊，動畫出咗。係開始嘅系列。開始出嚟啦。好可愛真係，好超得意。下一張仲得意。唉，係寄生菇啊！寄生菇真係好得意，唔知大家有冇佢哋寄生嘅公仔，都係好得意。好可愛，我都買咗隻，唔係 P 推都忍唔住啊！係，太得意。哇！呢張係兩面㗎。其實佢呢個叫做 BR 啊 ，BR 嘅稀有度咧係正反都有嘢嘅。嗱呢個就係背面嘅，正面咧，都一樣樣㗎喎。係咯，一樣樣。但係呢張嘅閃咧都係幾靚嘅。佢稀有得嚟係，我覺得冇乸孩子嗰張咁靚。哇！頭先嗰張真係靚啲。精緻啲。係大強嗰張係嘛？哇！出現了。好可愛啊呢張！佢連呢個係普通白卡嚟㗎。係啊，好可愛。齊3個啊呢張卡。哎呀，好得意！你睇唔睇到佢隻耳仔？睇唔睇到隻耳仔？耳仔係接咗下呢個位。係啊，3個都接晒，好得意啊！救命！
呢張係白卡嚟㗎，係啊，呢張有重複先 M 嚟啊，好得意嘅。哇！喂，呢個仲得意烏沙基係，仲要即刻有個對比，好正喎，勁得意。唔知會唔會儲齊埋 T 仔？仲要唔知究竟佢哋呢一個朱卡娃嘅系列咧，即係打其他系列咧，會唔會爭好遠咧？揼水晶，呢個好似都第一次見。哦，哇！呢張係 2R 版㗎，栗子啊。係飲茶啊！佢飲茶點解要面紅啊？我想問啊。係咯，你唔係飲酒，好扮嘢茶嚟喎。好喎。扮，一定係酒嚟㗎面，一定係酒嚟。出現埋第3張啦，一套啦，哇！呢3張超靚。喂，哇！呢個都係兩面呢個 BR 啊，朱卡娃嘅 BR。情人節版本。正面係點咧？兩面都有嘅朱卡娃。好。喂，哇！呢張卡應該好勁喎，齊晒3個人喎。我想講佢個技能嗰度特別長。係咯，特別多效果嘅。呢張應該好嘢嚟嘅。係唱歌嘅白仔。係啊。噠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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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最後一張。哇！呢張仲得意。哇！佢係射出嚟啲光係反到有。係啊，佢呢個位咧係特登再整得另面啲嘅。哦。呢張超得意，勁正喎呢張卡。呢張卡有啲正。呢張卡同埋佢個面咧個 quality 好似係好啲喎。佢係咪就係普通 R 卡咋？呢個普通 R 卡嚟嘅啫。 R 卡嚟講係好靚嘅一張。佢個 QC 係做得幾好。哇！呢個烏沙基2R版本，好呢個咧都係2R版本嘅小可愛，勁得意，聞好。得意啊！佢真係勁得意。個樣真係好 Q 啊！係。哇！飛鼠。好古惑嘅飛鼠啊，又扮可愛啦喺度。呢個係 BR 嚟嘅。哇！水晶版嘅。點解個 BR 咁靚嘅？哇！正面已經係呢一張啦，呢個有拉楞㗎，未睇到，漫畫未睇到。好中意呢一張，黐線！你真係好中意。因為佢呢個本身咧就係啲漫畫風嗰種咧，跟住佢真係好靚嗰張，佢仲有個背面咧咁嘅樣喎。係好特別。呢張即係你話兩面嚟講咧，呢張算係暫時最特別嗰張，超靚呢張小朋友。哇！後面嗰張好似有啲料到喎。BR 嚟㗎，定係再特別啲啊？好似有啲料到啊！啲紋咧會 SP 嚟㗎喎。SP 都應該係比較稀有雙面嚟嘅呢張。SP 應該單面㗎，係。嗱呢一張應該都係好勁嘅卡嚟嘅，呢張 SP 都應該比較少見嘅。栗子喎，梗係啦。呢個栗子，哇，勁靚！好靚啊！呢張真係。呢張真係超靚，仲有啲漫畫嗰啲衝刺紋。我發現你對於漫畫感好情有獨鍾。睇太多漫畫，所以比較中意啲漫畫。佢係即係 BR 卡咧，咪有啲鍍金，跟住佢係鍍金再加2R 嗰種線咯。係，再加埋咧佢啲嗰啲筆畫咧，粗線條漫畫嗰種風格咧，好正。咪住，呢張係 BR 嚟嘅喎。好正喎！你睇下側邊個3粒星係佢哋3隻嘢喎。究竟正面係點啊？好期待正面呢張。哇！一樣嘅，但係呢張都好得意。好靚啊！呢張。等陣出現。隨意套嘅 R。隨意套真係超得意啊！第一次見嘅2R 嘅小白真係好得意，好幸福喎！又係小白。同白仔好有緣。啊！頭先咧出現嗰張係咁嘅樣嘅，應該係唔同嘅。生日系列。哇！咪住先，呢個都係2R嚟啫喎。但係點解2R咁靚嘅呢張？生日系列真係。係啊，生日系列都好得意。佢都有好多文字啊！佢啲技能應該好勁嚟。我記得我嗰陣時喺日本夾咧，夾就係夾佢，夾咗幾千都勁。嘿！哇！好靚啊！呢張 SP 嚟㗎。呢張係 SP 嚟嘅喎。嗱，呢個應該叫做副大獎啦，即係呢張都好得意啊！佢又考到酒牌啦，完全唔敢想像咧陣間抽中 SSP 咁點算？希望有。咁你就唔好想像啦。係。誒，新嘅喎。呢張都係新嘅喎。哇！水晶篇啊係。呢張係第一次見嘅 R 啊，小白同朱卡娃，佢拎住個咩？水晶。水晶嚟嘅呢個。呢個我冇睇到。呢一張飛鼠，哇！第一次出現喎，飛鼠喎，2R嘅版本啊。做乜嘢啊？扮緊個嘢，就好抽版。係啊，你真係欠打喎。會 BR 嚟嘅呢張係。究竟正面係點咧？哇！佢呢張係正面同背面係唔一樣㗎。我仲要呢個咧係同盔甲先生傾偈。呢張係2fan 卡嚟嘅。BR。哇！哇！呢張好似好勁喎。大合照啊！呢張。正面係點啊？卡包嘅封面嚟㗎呢個。睇睇成家啊！哇！呢張大集合喎，呢張超靚喎。暫時 BR 都係冇重複過嘅，
所以都係幾難抽嘅 BR 應該都係。唔係，應該話我哋都算幾好彩，冇抽到重複。可能或者佢一箱一定唔會重複咯，我覺得。唔係啊嘛，咁真係好難抽。咁所以咪就好難抽咯。即係你想多一張咧，就應該要開第二箱。嗱，呢張都係 BR，我勁得意喎，咩料啊？好可愛，師傅呢個樣真係勁可愛。咩事啊，師傅？好得意啊！啲 BR 擺埋一齊先啦，太得意嘅。然後另外一款 BR 先殺嘅，呢一個係朱古力嘅。究竟佢有幾多張咧？我哋個大獎到而家都未出嚟，不過2張 SP 都幾少。我會剪入去呢條片，一開頭咧做片頭。啲卡有冇俾佢刮花？會，佢好尖啲指甲。可能會。冇錯，我哋個大獎未走出嚟。哇！終於出現啦，第二張生日嘅小白 ER 嚟㗎，呢個都係好得意嘅呢張。會兔哥啊 BR 啊！哇，好得意啊！兔哥其實呢啲樣全部都已經夠晒。但我想講用 BR 嚟講，呢張算唔係好？算普通啲咯。頭先有一張靚啲嘅。哇！出埋嚟啦！生係日嘅。係啊，呢一張咧，如果有 SSP 咧，就應該係超級大獎啦。係啊，但係呢一張都係超級靚嘅呢個兔哥。一下係 N 張。好多張。哇！誒？哇！呢張好靚啊！呢張都 BR 嘅喎。佢得個禁字係金色，跟住其他黑白色。好得意啊！對於佢嗰下俾人禁咗嗰下，禁走嗰下，係全世界黑白㗎。冇錯。好 Q 啊！呢張。唔俾我飲酒。後邊係哇！彩色㗎，仲有個對話喺度㗎。唔知嗰時講啲咩咧？但係佢啱啱個背面超靚嗰張真係。好靚啊！好靚啊！啦啦隊嘅 BR。啦啦隊兔哥 BR，好得意啊！我見到烏紗機就嗌得意。係啊，冇錯，就咁膚淺。我而家就係見到栗子喺度嗌得意，栗子嗰啲卡好正啊！係啊，啱啱栗子嗰張背面都真係好有驚喜，同埋一開頭張大強乸孩子嗰張咧，BR 嚟講都係特別驚喜。啊，同埋大集合嗰張，暫時呢一刻。哇！呢個係咩？大家估下，呢個邊一個角色？我估係一係 T 一係飛鼠。我都覺得，我覺得飛鼠，我估係飛鼠。因為藍色底啊。係，我估係飛鼠。係 T 啊！好得意嘅啫，勁大個菇。呢個係你真係好得意。呢個故事都好好。突然間多咗張令我覺得好有驚喜嘅 BR，哇！個背面啲得粒菇嘅。新嘅 BR 啊，小可愛啊，委屈樣都算唔算委屈咧？少少啦，少少委屈。跟啱啱嗰張得意太多啦。嗱呢張又係新嘅 BR 喎。呢張係有劇情嘅 BR 喎。哇！啲 BR 其實都真係幾多款喎，估佢唔到喎。佢叫佢我輸錯，但係師傅覺得唔夠獨特。咁我估呢一張應該唔係佢兩個㗎啦，一定係師傅，因為綠色啊嘛。係冇錯，我都係咁諗。一定係啊，顏色，因為顏色關係。哇，好得意呢張。本身即係我哋啱啱見到好多張咧，佢嘅 R 版本啊。但係而家佢咁樣咧，側邊仲有啲圖案咧，符號咧，超得意。呢個係真係殺死人，勁得意。哇！呢張係 SP 嚟嘅第3本 SP 啊。哦，呢個都係。水晶嘅 SP。但係咧，我啱啱發覺 SP 咧，其實佢個膜咧，佢啲紋咧係唔同啲㗎，你可以掂一掂。咦，係喎。佢係有嗰種紋嘅。哦。所以 SP 咧真係好難出。得3張咋？7成啦，先有第3張咯。又有一款新嘅 BR。係普通版咯。係啊，呢個就係啱啱都係 Chikawa 版本嗰個樣咁。同烏紗衣喎。係普通版本。到底拉麵可價咁樣坐係咩？嗱，佢話咧有機會有3款嘅 Super 啦，同埋 SSP 咧係有8種嘅。咁我哋係咪好非洲啊？我哋而家 SP 咧，佢有18款噶嘛，我哋開咗3張咯，即係有10幾款係冇用。嗱 BR 咧，佢都原來都係26款咁多。你見到啲嘢？係啊。哇，估本啦係嘛？我覺得正面係飛鼠。正面，哇飛鼠啊！我估到，因為張卡係點解咧？佢咪扮緊？唔係啊，其實咧，佢個頭飾咧係佢送俾古本嘅。哦。即係佢嗰隻咧唔係古本本身有。哦，所以係佢俾佢嘅。係啊，所以係。out fan 用。頭飾咯，啊！我想講我有呢個頭飾啊。真係嘅。係啊，嗰個系列就全部角色咧都有2個蟹夾夾，跟住咧你可以喺個 pouch 度掹隻夾出嚟，跟住夾喺你自己度。勁得意喎！好正，但係都好貴。真係好貴啊！好貴。真係估唔到喎。咩水講話層出不窮。哦！今次真係古本啊！嗱，今次粉紅色，我以為今次真係古本啊！哇，好得意啊！佢呢個正面唔同嘅。搞笑啊！古本。希望快啲有多啲佢嘅劇情了解下啦。哦，又嚟？重複咗我第一張重複嘅 BR 係咪啊？係咪啊？
原來 BR 係會重複㗎，係咯，竟然重複佢喎，我覺得應該SP 啊，古本嘅 SP 啊 ，SP 有18種，開到古本應該唔係一件好事。好，而家我哋第4張嘅 SP 古本，我係 SSP，我哋陣間就會開到㗎啦。哦，呢張有冇出現過咧？呢張好似冇喎，就出現咗烏沙基嘅版本。係啊，呢個冇出現過㗎，小可愛 BL 啦，又重複啦，不過唔緊要，兔哥我全部都接受。第3張兔哥，哇，新嘅 SP 喎，我呢張我啱啱睇唔出㗎，因為呢張咧係咁見過太多次，見住佢 SP 嘅版本咧就係咁嘅樣啊，都係好靚呢張。嚟啦，下一張，慢慢嗱，我見到金色邊嘅 SSP 兔哥好冇？兔哥唔係兔哥，橫強唔知舒卡娃 Lisa 哦 Lisa 嘅 SSP 啊，兔哥或者可能舒卡娃都開心啲。撕晒嘅 SSP 應該佢幾多款話 SSP？咁 SSP 有8款。哦，8款，咁應該就係8個角色咯，就係。係，但係我哋出到廝殺，我竟然係應該一箱得一張嘅樣，即係8抽1咯。我哋又抽用咗廝殺，佢上面都有個名嘅頭頂嗰度。好啦，咁我仲有 C 群係未出嚟嘅，睇下會唔會開埋 C 群。即係一盒入邊最多係一張 SSP 加一張 C 群。我估現階段我估係咁咯，因為 C 群我哋都未見過第2張，可能就係喺晒最尾呢一棟。哇！話口未完，出埋嚟啦！翻嚟啊！飛鼠 BR，哦，哇！呢張 BR 好真係好彩喎！如果抽唔中呢一張，好大件事。點解？呢個太得意啦，真係太得意。打孩子真係哇！我想係 M 咗呢張卡。等陣先，俾大家望清楚先。打孩子真係好得意。呢張真係好可愛。因為我哋爭一張就齊晒成套啦，而家25張，爭就字。重複㗎，重複的菇啊！但係你上到 OK 嘅呢張第2張。開埋啦！開埋啦！最後一張 BR 啊，齊晒啦！係了。個紙啊，咁同大家總結一下啦。我哋呢一箱咧就開咗一張 SSP 嘅廝殺 SP 嘅小白古本，都係廝殺考到走牌嘅，完全冇消失咗嘅兔哥啊！我覺得兔可能都係稀有啲，感覺上。唔係，我覺得係關我哋運氣問題。真咩？係 BL 系列啦，咁其實咧應該我估啊，仲會有埋舒卡娃版本嘅，但係我哋就抽唔中。但係其實我唔肯定啊，因為我覺得會有嘅。好似啊，如果佢哋兩個都變晒水晶，邊個救佢哋啊？會唔會就係黐底冇變步走去救翻佢哋？真係唔知，但係我覺得因為我都冇睇到漫畫。係，但係我覺得應該係有嘅，冇理由淨係得2個嘅，應該齊一 set 嘅，我覺得。唔知唔肯定。係啦，咁我呢個咧就反而就中咗兔哥同埋又係白仔，呢個係最正常嘅系列啦，呢個叫做坐下系列。呢個就係佢哋3個嘅坐低系列。有扭蛋嘅，呢系列嘅扭蛋好似。係，呢個都得意嘅，但係就好基本咯，冇乜特別嘅。啦，都系列就啲表情豐富好多啦，得意好多啦，特別係舒卡娃啦，兔哥都係一貫都係冇表情，基本嘢啦。基本嘢啦。係，白仔又 OK，都好開心，佢做咩都好開心。你有冇留意咧？其實得白仔咧有嗰條脷㗎。係，佢得意好多嘅，一條脷仔。同埋有2隻牙仔。情人節朱古力系列都齊晒一 set 又8。係角色再加多2個。嗰個係呢2張都可以攞去換男孩子。2張男孩子我都想要，唔該。都 OK 嘅，其實係好好彩，唔知點解係會中咗重複兔哥。嗱，俾大家睇正面系列，好得意。呢個系列真係好可愛。呢個系列真係好得意，勁得意。我好想要出公仔啊！超得意。點解佢哋唔出公仔？好乞人憎。OK，跟住係呢一個漫畫系列。漫畫系列其實係我最中意嘅，我覺得好有畫面啊，同埋好靚。佢每一次咧，呢啲漫畫系列咧，背面咧同佢正面咧都係好唔同㗎。應該係連接住下一幕嚟。係。所以你話點解佢後邊係大強，就係因為佢下一幕就係大強。冇錯，呢個就係本身一開頭以為啦孩子，點知正面係大強。係啊，呢個古本個 friend 肥鼠。點解成日都係笑？我又俾佢陰咗。係啦，咁呢個就係小白同埋師傅。嗱，呢個就真係古本啦。跟住下一個係我稱佢為角色系列。係角色系列，點解會咁樣稱呼咧？因為佢唔係漫畫，佢淨係得角色咯。係啦，咁有星星啦，有星星啦，有星星啦，有姑姑有姑姑啦，有姑姑啦，係啦。呢個係咪應該算漫畫系列咧？呢個其實應該佢前面係啊，係漫畫。呢個其實應該係漫畫系列嘅呢個。係漫畫系。係啊，呢個同緊規格先生講嘢，但係呢個咧超有驚喜嘅，其實我覺得真係。呢個好多漫畫咧咁。呢個我都應該似係漫畫嚟嘅。係，sorry。係啊，呢個都係漫畫，因為滿分24喺度。
係亂嚟嘅根本就。嗱，但係呢個咧得意程度係頂級。呢個都係漫畫嚟嘅，唔好意思啊。但係佢正面唔係漫畫嚟。係喎，咁佢係角色定漫畫？呢個當係角色啦，呢個得意程度真係滿分。呢個拉孩子係啊，請大家有嘅話同我交換，手頭上重複咗都可以換。係啦，就係小可愛。咦，咁佢都應該漫畫系列喎。呢個就應該漫畫係，呢個就漫畫啦。又漫畫頂啊！嗱，呢一個咧跟翻嗰個呢一張咧就跟翻個包裝盒一模一樣嘅大合照系列啦呢張。公司仲要拎住要拉麵，即係人人攞武器，跟住公司攞拉麵。呢一張咧係特別在於咧連白卡都冇咁嘅樣。呢張咧真係我係咁開咗咁多張卡啦，係冇重複過嘅，唯一一張特別樣，所以呢一張應該都幾有幾珍貴嘅。咁我今日終於開完一箱，原來開一箱嘅 WS 咧都幾漫長。我要收 OT 費，我都唔知有 OT 過嘅，即係我哋本身冇 mark 過時間嘅。係啊，但係好可惜就係到最後同埋開唔到張 secret 出嚟俾大家望一望，因為我自己都係非常之期待究竟會有啲咩。如果大家都有開呢一個系列嘅話咧，都不妨話翻俾我聽你抽中啲乜嘢啦。同埋係大家如果有開呢個系列嘅話，記得攞奶孩子 B R 同我換，揾佢啊！揾我，即係變咗係我嘅。係啊，唔係換完俾我。咁同埋咧，如果大家都有興趣咧嚟緊即係睇我砌呢一副 deck 去玩嘅話咧，都不妨下面嚟話翻俾我聽。我見如果大家嘅歡呼聲啊，大家嘅訴求好多嘅話咧，我即刻可能砌呢一個嘅 GCawa 系列，試下同其他嘅 WS 系列去到時嚟拍翻啲對戰。好，咁大家都拍到，希望大家會中意我哋今次嘅開卡啦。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話，記得下面咁放 like 同埋記得訂閱我同埋小白。訂閱都冇用，都唔出片。唔緊要，咁訂閱 IG 咯，IG 佢會出片嘅。OK。好，咁今集拍咁多啦，下次影片再見啦，各位，拜拜。